歡迎收聽 Stage Time by Talent Academy Hong Kong。我係節目主持人 Marchie， 組織心理學家。每個人都值得擁有屬於自己嘅人生事業舞台。呢個 podcast 專為職場人士而設，帶你探索職場智慧、領導力、事業發展以及個人成長。等你準備好踏上屬於你嘅舞台，展現最好嘅自己，創造更多嘅可能。再一次咧，歡迎咁多位朋友咧參與由 Talent Academy Hong Kong 為大家呈現嘅 Stage Time 嘅第一集。我係節目主持人 Marchie， 組織心理學家。咁咧今日好歡迎咧嚟自世界各地嘅朋友啦，亦都有啲聽眾啦去聽我哋第一次呢個 podcast。咁唔知道大家咧喺你事業嘅生涯裏邊咧，第一份工作咧，你仲記唔記得係做乜嘢咧？你係誤打誤撞入行啊，定係有計劃咁入行嘅咧？到今時今日，你係咪仲做緊呢一份工作或者係呢個行業咧？咁我今日邀請呢位嘉賓啦，呢位好友咧，我形容佢係好從一而終啊，因為由始到終咧，佢都係做緊同一個行業，就係零售同埋零售啦。咁亦都知道咧，今日有多佢嘅舊同事啦，都喺當中。可能你係嚟自瑪莎百貨啦、Adidas 啦、Calvin Klein 啦，或者係 VF Corporation 嘅同事，或者係其他公司啦，都係好歡迎你嚇。咁我同 Edith 嘅相識咧都始於微時啊。咁我哋一陣間等佢分享下，我哋點樣認識咧，都有一個嘅長嘅時間啦。咁最特別嘅地方咧，佢畢業之後咧喺瑪莎百貨工作，而佢或者可能係最後一個喺企業嘅工作，一陣間等佢講下。before 佢轉人生跑道嘅下半場咧，佢亦都喺瑪莎裏邊咧擔當最高揸 fit 人，我叫 General Manager 嘅角色。咁喺呢個事業嘅高高低低起跌，究竟有啲乜嘢嘅點滴可以成為大家嘅一啲嘅 sparkle 咧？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好榮幸邀請到 Edith 咧喺我哋當中。好 Edith，hello， 歡迎你。多謝你 Marchie， 一個好精彩嘅 opening 啊！你唔講咧，好似我都唔覺得自己咁勁嘅。你講完出嚟之後咧，就成個人勁晒。你係勁嘅，係啊！嗱，我記得我認識你咧，就唔係係喺你瑪莎嘅年代喎。咁啊，你係一個好好學嘅一個同事嚟嘅。我哋係點樣相識㗎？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講緊2000年，2000年嘅時候咧。我仲係做緊瑪莎，當其時我係沙田鋪嘅店長，然後我就覺得自己嘅 presentation skills 唔夠好，係時候要去學多啲嘢。咁我參加咗一個校外進修課程，當其時咧你就係個老師嚟嘅，所以你係唔係大我好多，但係就已經係一個老師啦。跟住上堂嘅時候我都好留心嘅，最主要因為阿 Sir 夠靚仔咯，又夠後生咯。多謝你，係嗰陣時真係都屈指一算咯，一個緣分嘅相遇啦。我覺得嗰陣時你真係高材生啦，冇走堂啦，喺咁忙碌嘅工作。你當時應該都係喺瑪莎已經開始做店長啦。係啊。不如就由瑪莎開始分享一下啦。因為我知道你離開校園嘅時候，已經係大概即係青葱的歲月啦，我哋叫係啦。咁嗰陣時入瑪莎係一個點樣決定嚟嘅？我諗同好多啱啱畢業嘅學生，即係大學生都會有一個類似咧，即係都唔係好知自己想做啲咩嘅。我會話其實都有少少誤打誤撞嘅，即係嗰陣時我淨係知道咧有啲嘢我好唔想做嘅，坐定定嘅工作啦，淨係對住電腦，淨係對住數字嘅工作，應該就唔係好啱我。咁適逢嗰陣時，瑪莎亦都嚟到學校做 campus interview 啦，我又覺得都幾好喎，工又唔使成日坐喺度，又可以走嚟走去，跟住最吸引我嗰樣嘢，你估係咩咧？有得員工折扣。Yes，OK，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如果我做銀行嘅話，我冇得唱100蚊有8蚊噶嘛，係咪？佢供樓平嘛，銀行當時嘅年代。咁又係嗰陣時諗唔到咁長遠啊，淨係諗住買餅食啊，買對鞋着啊，咁有員工折扣啦。咁更加多嘅就係即係必須講嗰陣時都係有啲貪慕虛榮嘅，因為瑪莎嘅training program 係好好嘅。咁當其時係個 program 有15個月啦，而我係會有3次係去到英國嗰度受訓嘅。咁話唔使錢搭飛機喎，咁又可以去學嘢喎。咁呢個都係一個人生即係我覺得一個開眼界嘅機會啊。咁所以嗰陣時雖然都有第二份工請咗我，但係我都即係其實都即係冇乜其他懸念咧，就加入咗瑪莎。咁
就誤打誤撞就入咗行啦，就開始做我零售嘅工作啦，就一路做咗20多年啦。20多年啦，咁啊都冇偶然啦，誤打誤撞，你一路都喺頭先講喺零售。咁啊頭先啊 Edith 講到即係我諗 Mandarin Trainee 咧都係好多畢業嘅同學啦。我唔知而家呢個年代咧，at least 喺我哋嘅年代都係好夢寐以求，好似你講有得去 travel 唔同嘅地方啊，跟住又有員工嘅優惠啊。咁最重要咧係Mandarin Trainee Program 好似都好似少林寺咁啊，你有機會去到好多唔同。我知道你頭先講話好快你就做咗店長啦。其實我知道喺工作裏邊即係要管理一間零售店鋪。已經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管理嘅角色啦，人啊、鋪啊、貨啊、客啊咁。咁可以講下你即係由trainee 跟住擔正啦，OK 做店長。咁嗰個階段係點樣嘅咧？點樣塑造咗你或者幫助你日後嘅事業嘅發展咧？我諗 training program 正如你講啦，有一個即係好好嘅地方咧，係讓到一個即係新入職嘅員工啦，或者甚至乎一個 fresh graduates，即係乜鬼都唔識嘅時候咧，佢可以遊走唔同嘅部門。咁當其時我都會去 attach 一啲即係除咗鋪頭之外，仲有 merchandising 啊、buying 啊、HR 啊、finance 啊。咁當其時其實覺得冇乜嘢㗎，我咪就係俾你認識下間公司咯。咁到我大啲啦，或者即係之後再做嘢嘅時候，就會諗翻轉頭，其實嗰一 part 係好緊要嘅，即係一個啱啱我開始一個捱嘅即係生命嘅時候咧，即係唔同嘅部門究竟喺間公司入邊點樣去運作，而大家點樣去合作，而可以做好嗰件事咧，嗰陣時就開始俾咗一啲 concept 我咯。咁亦都因為trainee 即係有咁嘅 privilege 啦，可以即係喺唔同嘅部門有一啲 attachment， 亦都 build up 咗一啲 network。到我做店長嘅時候咧，即係我會比較容易知道OK，而家我有貨嘅問題，我可以揾邊個headquarters 係點樣運作嘅。咁我覺得唔多唔少咧，都可以幫助到我作為一個店長，或者跟住落嚟咧，其實看似好似好自然，原來嗰陣時已經咧漸漸地學識咗，或者知道咗一個公司一個 sizable 嘅 company 嘅運作入邊咧，有一啲乜嘢嘅即係位我哋要留意啦，或者係有一啲啱嘅人物你係需要去認識啦。咁喺嗰個時候都慢慢開始建立學習。咁聽你咁講，頭先你講network 啦，可以同母公司啦、總公司嘅聯繫啦，都係好 critical，因為我哋成日喺職場裏邊同啲公司做 training 啦，同事又好，或者啲 management 好 silo 啊，即係得一個嘅 way of thinking， 可能佢哋都係局限喺某一個工作崗位一個部門啦，但係聽到喺早期你已經有機會涉獵好多唔同嘅部門啦，亦都向上同母公司，即係你頭先講嗰啲貪慕虛榮出差嘅時候建立嗰啲人物咧，其實間接都係梳理咗、疏通咗啲工作嘅叫做方法啦，或者更加容易去 work as a team 啊。咁所以如果 looking back，咁但係當時你覺得最大挑戰係乜嘢？因為你都好年輕，咁你又要管住咁多人，又要同咁多唔同嘅部門，咁你覺得即係我諗都好多新入職場嘅朋友都會遇到呢啲人事嘅挑戰嘅。你有冇一個印象啊？Before 我即係 jump to 去講一啲挑戰咧，頭先你有講嘅時候，我亦都會 recall 呢啲 attachment 仲有一個幾大嘅幫忙。咁除咗建立嗰個人物咧，係真係一個換位思維啊！即係好多時我哋自己做嘢咧，都會係企喺自己立場去諗嗰一件事。Whereas 我有個咁嘅機會啦，即係有幸可以喺唔同嘅部門去做個 attachment 咧，我企翻喺 buying team、喺 finance、喺 HR 去睇鋪頭，然後去了解到佢哋要啲乜嘢，我哋可以點樣配合，或者點樣可以做到雙贏。我諗呢一個俾咗一個好好嘅 perspective 我，即係等我喺開始我嘅 career 嘅時候，已經唔係淨係一味企喺你自己嘅位諗，而企喺另一邊諗咯。咁我相信呢個已經係對我後期嘅 career 都有啲幫助。但係當你講到 challenge 啦，我諗一個最大嘅挑戰，即係作為一個22歲開始入職，23、4歲開始已經係要因為個 program 咧係我要學識做一個店員啦，然後識得做一個部門小經理啦，然後做一個店鋪嘅副經理，然後就即係再做就係做一個店長咁樣啦。咁喺呢個過程入邊，我諗係一個 privilege，亦都係一個 challenge 咧，就係我係比較年紀細啲嘅時候，20來歲咧，我已經開始要
管人咯，要做一個係管理嘅工作啦。當然馬莎都俾咗好多培訓去預備我可以即係慢慢行上呢條路，都係 set me success not to fail。不過始終係好後生啊，即係呢個管理嘅經驗係好不足，同埋人生嘅閲歷亦都唔多啊。咁係變咗諗嘢你都會係好未必好周詳嚇。咁去管理同事嘅時候咧，即係一個少少嘅啟發嘅一件事發生，就係當其時有一個鋪頭嘅 part time，佢做得好好嘅嚇，即係係一個師奶啦，佢做得好好嘅。咁我就覺得哇，你做得咁好啊，咁我不如升你做 full time，然後跟住咧就栽培你做店長。哇！其實我覺得你前途無可限量。咁我係一心就好想係啦，即係因為後生都好事啦，即係應該人人都好想拼勁啊，好想向上爬咁。咁我就記得咧，就同呢一個 part time 嘅媽媽去傾佢嘅 development plan 啦，即係我做咗一個計劃俾佢。嗱，喺3個月就去到邊啦，6個月你咧就可以即係可以做個少少嘅部門嘅一個 supervisor 等等。跟住當其時嗰個媽媽咧，即係帶住一個愕然望住我，就係話。我淨係諗住送完啲細路翻學，我嚟翻幾個鐘頭工，然後我就去買餸噶咯喎。係，即係看似一個好小事，但係對我都幾大嘅啟發就係、哇！當你以為人人都好想向上爬嘅時候，大家其實係帶着唔同嘅 motivation 嚟翻工嘅喎，唔係代表佢揸流灘喎，佢亦都好俾心機去做。咁呢個對我做管理都一個好大嘅啟發啦，即係唔好常常淨係企喺自己個位，覺得為個員工好，然後去做啲嘢。我諗我哋真係要去知道其實同事要啲乜嘢，然後可以 answer 佢哋嘅 need，我哋先可以 motivate 到。聽你講頭先，我就有兩樣嘢嘅，就係即係一個換位思維啊，即係由 me 去到 we 啊，可以喺唔同同事嘅角度去睇翻咧。好多時候可能你會理順咗啲嘢，而呢個係好難去做嘅。我知有啲公司都好，即係將前線同埋後房嘅同事咧試下 job rotation，咁佢哋會 feel 到啊，原來做前線咧，即係俾客佢哋去即係 complain 又好，enquiry 又好咧，都好大挑戰。咁我嗰份嘅團隊個 collaboration 會做得更加好咯，呢個第一。咁第二，頭先你講就係話，我哋以為好嘅嘢咧，未必係對方或者嗰個 generation 嗰個同事好嘅嘢。咁所以我諗都好似你講，即係當你我相信再成熟啲做一個管理人嘅時候，即係嗰種嘅理解啦、諒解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qualities 啊。咁啊，如果 Edith 你要去總結啦，嗱，呢個係你 early career 第一個嘅 foundation 啦。如果要總結翻幾個career tips 啦，係啦，俾啲啱啱新入職場嘅朋友咧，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啊？我諗其中一樣嘢係真係我諗唔怕蝕底係好緊要嘅，即係而家個年代可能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計ROI 啦，你付出咗幾多有幾多收入啦，我翻咗咁多個鐘頭工，我應該收緊幾多錢糧啦，或者你係啊，或者你俾呢份糧我，所以呢個 JD 我就應該 deliver 只係咁多啦。我諗其中一樣嘢咧，唔怕蝕底，依個都係我一路覺得我細個嘅時候，或者係即係比較年輕嘅時候，有呢個 mindset 啊。咁其實我都係唔計較，而係我知道我蝕底。所謂蝕底就係你好願意去做 go extra mile，或者係去 take on 一啲未必真係 assign，即係只要 assign 俾你，但係你 JD 冇包嘅嘢你都去做咧。即係之後其實你得到嘅嘢係絕對多過你所謂付出嗰份蝕底啊！咁呢個係我嘅經驗啦，其中一個。第二樣嘢，我諗對於fresh grad 或者係即係比較即係頭做嘢嗰幾年咧，都即係 ride on 一個我哋有嘅 advantage，就係都仲叫新人啊嘛，係咪？做新人somehow 都多少少 excuse， 做錯嘢都唔緊要。咁多啲嘗試唔同嘅嘢，俾自己去試咯。呢個都係緊要嘅，即係我諗要好好奇去試一啲即係跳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 啦，唔好淨係覺得啊呢樣嘢係我識做嘅，我先做。呢樣嘢唔係我叻嘅嘢，我就唔做。因為如果咁咧，其實即係個勇氣慢慢咧就會越磨越少。咁啊一路行落去個 career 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多固步自封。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 open-minded 嘅方面啦。which 呢個就係我都係後尾 depth 翻我感覺到嘅就係、即係細個開始咧，開始留意到多啲自己究竟有啲咩嘢做得叻。嗰個咧好大機會俾咗一個 hint 你咧，係你嘅才能嚟嘅，係你嘅即係上天俾你嘅一啲天賦嚟嘅。
咁如果喺一個早年一啲嘅早段嘅 career，你可以發現到自己其實有一啲有一啲優點啊，然後我哋加以發揮咧，其實之後咧對於個 career 都會幫助好大咯。即係呢個好似有少少抽象啊！我俾少少例子，即係例如我喺年輕啲嘅時候咧，我會見到自己都幾執着於要做得幾好 excellence 啊，好完美啊，係啊，要做到好完美。其實有陣時好戇居嘅，即係你80-20嘅 rule 啫嘛，即係有陣時即係你 spend too much effort，但係你得到嗰個果效未必係成正比，係啊。但係呢個其實可能就係我自己，即係我哋識 strength 嘅，可能叫呢個係我嘅 maximizer，我好需要去做到嗰份 quality。咁我諗呢一個其實係有一少少 obsess about it。咁冇話好唔好嘅，但係原來我有咁嘅特質。咁因為有咁嘅特質咧，其實我再好多嘅 practice 或者我加以發揮落去咧，咁漸漸地令到我自己做嘅嘢，即係對自己嘅 quality 係有一個要求，或者你 deliver 嘅嘢嘅時候，你 deliver 你嘅工作係比較有一個水準嘅時候，別人亦都能夠看見得到。好啊！頭先你講咗即係有3個小 tips 啦。頭先第一個就係即係唔好怕蝕底嚇，因為你唔會知道可能呢個蝕底之後可能有一個唔知點樣嘅回報嚇。咁第二就係我哋成日形容就係叫 growth mindset 啦，我就叫係啦。咁頭先你講就係話時時保持好奇心啦，同埋有一啲坑嘅嘢咧，你去試啦。咁呢個可能都係成為你成長一個好嘅機會。而第三樣嘢就係去發掘你嘅天賦啊，你嘅 strength 啊，可以早期啲。咁可能呢一個都會幫助你嘅事可以做一個跳板。咁1、2、3，咁唔知啱啱嘅聽眾聽到呢1、2、3咧，你都係都有啲共鳴咧，即係呢3樣嘢，覺得原來喺呢個事業嘅路裏邊咧，都係呢3樣嘢好重要喎。咁你亦都可以俾個回應嚇，係1啦、2啊、3啊，你覺得係正嘅咧，定係3個都咁正，定係其中一個咧咁？或者可以俾個4我哋都得嘅。4都1係啦，都可以聽下。咁跟住我就知道你喺去做馬莎嘅 General Manager 中間咧，其實都經歷咗有唔同嘅機構。如果你用一條事業線咧去畫咯，即係你經歷過，跟住去咗 Calvin Klein，跟住就 Adidas，跟住 Cross，跟住 VF， 你覺得嗰條線咧係咁樣打直咁樣上啊，定係點樣嘅咧？咁因為佢哋都睇到你嘅畫面，咁你畫出嚟係點嘅咧？呢個頭先呢個 visual 咧，令我諗起咧，我學counseling 嘅時候咧，老師有教過一樣嘢咧。佢話我哋每一個人嘅成長咧，唔會係一條直線嘅。咁我哋咧個成長咧，永遠都係咧，好似一個 spiral。咁 spiral 一定你係會有落翻去嘅時候咧，有個彈板俾你就再彈上去，and then 你又試一啲新嘅嘢，企穩腳啦，你又會再跌翻少少又再上。我諗呢個都幾似我嘅 career 㗎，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嘅事業都算好平步青雲，但係喺個學習嘅路程上面就 pretty much 係一個咁嘅 spiral up 咯。OK。我諗喺馬莎，即係我啱啱做 trainee 嘅時候咧，嗰個階段係一個，即係要我形容就係一個海綿寶寶咯嚇，即係一個新鮮人就好似一個海綿咁樣去吸收好多唔同嘅知識啦，學習唔同嘅技巧啦，甚至乎好似頭先講開始知道多啲 knowledge about 點樣 run 一個 company 啦，咁嗰個亦都係一個好緊要階段嘅牧人行啦，因為馬莎都真係算係一間我好 respect，亦都係我覺得真係好 fortunate 入咗嘅一個好專業嘅零售嘅公司啊。咁真係一個牧人行，令我知道乜嘢叫做一個 excellence 嘅 retailer，即係唔係只係一個百貨公司或者一個即係零售嘢，佢係對於零售嗰份執着係好嚴謹。咁我喺有幸咁樣去喺入邊被栽培咧，咁我定咗一條即係比較高嘅 bar，知道乜嘢叫好咯。咁and then 跟住落嚟，其實都馬莎算一間好大嘅公司啦嚇，即係英國嘅公司。咁喺香港亦都好大嘅。咁然後咧，我再去嘅 career 咧，其實之後去翻嘅第2、第3間嘅公司相對係細間啲嘅，即係我講緊 number of stores 係細啲嘅，即係個規模冇咁大嘅，啲鋪頭唔會係講緊我喺沙田埔嘅時候，我最後我係間鋪係有100個 headcount 嘅 ，whereas 我之後做嘅鋪頭可能係講緊一間鋪有最大嘅可能係有30-40個 headcount 好多㗎啦。咁
但係唔代表佢哋唔緊要，或者佢哋係唔夠馬莎叻，即係只不過係唔同嘅營運模式啦。咁我諗喺大公司啦，去到一個細公司嘅時候咧，有個 challenge 啦。但係當其時咧，亦都係即係讓我咧又有一啲新嘅技能嘅學習啊。因為公司相對冇咁大規模咧，你嘅支援一定少啲嘅。你本來大公司粒粒螺絲，而家你可能嚟到一個細公司嘅時候，你可以發揮嘅嘢比較多，你嘅聲音會比較容易被聽到啦。咁我會見到之後，我其實再做嘅中間有一份工係 Benetton 或者 CK Jeans，我諗係 consolidate 緊我嘅零售經驗，而係發揮喺一啲 multi location 入邊咁亦都 at the same time 咧，我亦都開始咧儲緊一啲 cross department 嘅一啲管理經驗啊。因為公司細啊嘛，咁你就已經唔再係一粒螺絲，淨係管理嘅鋪頭營運啦。咁之後我亦都有機會接觸到，甚至乎係要管理一啲我嘅本科以外嘅一啲部門啦，例如係我當其時要做 store development 啦、開鋪啦，要做埋 training 啦，要做埋 retail admin 啦。甚至乎有段時間我係要in charge 埋 IT loyalty program 嘅。咁呢啲其實全部嘢都係我冇預計嘅即係亦都唔係我爭取翻嚟嘅。正正就係因為公司細啲啊，就唔會有咁多資源啦。咁就老闆就見你做得俾埋你啦。你仲好似仲有 capacity 喎，咁你又做埋啦。咁就係翻返我頭先個 point 咯，你唔怕蝕底咯，或者係你覺得OK 都有需要喎，咁都做咯。咁我漸漸就喺中間就細啲嘅公司，我就學識多咗即係跨部門嘅一啲管理啦，同埋我覺得係即係亦都 enrich 咗我點樣之後做多啲嘅唔同嘅 decision making。你呢個講都好即係頭先由大跳去細呢一個咁嘅轉變咧，我諗喺事業上咧都經常係會有啲我哋叫 transitions 啊 change 嘅 career。咁頭先你講喺馬莎個好大規模啦，可能去咗 Benetton 司機比較細規模啲啦，係啦，嗰個各樣咁有啲唔同 exposure definitely。你會建議喺個 career 嘅選擇裏邊，啲人成日都講應該做大公司定細公司咧，咁各樣有啲乜嘢嘅智慧咧係啦，即係我點樣去揀咧係啦，given 你經歷過嘛好問題啊！大家都會成日想覺得 OK 大公司就咩exposure 同埋係良準啊，即係會啲 benefit 又好啲啊。咁在所難免，真係有時嘅情況會係咁，因為公司資源比較多。我諗如果係即係冇話邊樣嘢好嘅，我諗有陣時亦都係階段性問題。即係你想象，如果你喺一個大公司，你即係比較 structure 嘅一啲 training，而係 equip 咗你有更好嘅能力嘅時候，亦都係時候你可能去一啲相對細啲嘅公司咧，你先至有機會升職嘅。即係 practically，咁at the same time 你其實去到細公司，但係你亦都因為你累積咗一啲學咗啲嘢啦嘛，咁你細公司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啲嘅 playground 去俾你發揮，因為相對嚟講細公司往往就比較有彈性啊，少啲掣肘啊，你嘅聲音容易被聽到啊，你想推行嘅嘢會易行少少啊。當然啦，相對亦都冇咁多資源去支援你去做你想做嘅嘢，但係你嘅 idea 係會比較容易去 persuade 咯。咁所以我諗唔係話大公司好定細公司好，有陣時都要睇翻其實即係我諗更加多嘅係，當你有一個機會出現嘅時候，嗰一份工作嘅內容，嗰份工作可以讓你發揮，或者可以讓你成長學習嘅究竟係啲咩？我諗更加緊要。你都俾咗一個好嘅方向我哋問一個問題係呢個喺你眼前嘅機會，俾咗一啲咩嘅新 exposure，可能有一啲新嘅技能嘅解鎖啦，可能喺呢個角度去諗啊。當然喺個 stage 咧都係重要嘅，係啦。咁呢個你都提到係啦個 transition，咁跟住亦都你講頭先嗰個 career 可能係即係唔係喺度直線啦。咁我呢個我諗正正可能之前我哋今日嘅朋友啦、聽眾佢哋有講，就有啲問題就關於因為你都係要 lead 好大嘅 team 啦，係啦，好多唔同嘅人。喺你跟住嘅零售嘅生涯裏邊做領導嘅工作嘅時候，有冇可以 share 到一啲好 challenge 嘅 situation，或者一個好 tough 嘅 decision 要 make，或者一個 mistakes whatever，right failures，而當中係去成就咗你啦，或者令你嘅頭先講作為一個 leader 更加實在嘅咧係。頭先你講到 failure 啦，即係或者我哋講失敗咯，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即係自己，即係有陣時我成日覺得咧，唔係人哋 define 你失敗，
然後好多時反而我哋自己 define 自己失敗，呢個先係最致命。咁我又覺得我自己幾幸運咧，我常常都唔係好覺得喺我工作當中我遇到啲咩咁失敗。係反而我即係一定會有啲嘢你做得唔夠好嘅嚇，但係做得唔夠好嘅嘢，其實係咪就等於失敗咧？即係頭先你咁講嘅時候，我諗我 recall 到一件比較大對個 business 比較大 impact，或者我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嘅一個故事啦嚇。即係曾經有份工作，我記得係我當其時已經係一個中層嘅管理啦，已經我需要管理嘅係多過我嘅即係零售嘅本科，我亦都要即係已經開始要管理埋批發啊或者其他嘅部門。咁批發唔係我嘅本科嚟嘅，咁即係當其時我嘅工作咧就係需要同好多批發嘅一啲即係 counterparts 啦、partner 啦，即係另外一啲嘅零售商去合作嘅。咁我記得咧有一個 incident 咧就係我係要好小心講啊嚇，因為有啲產品係啦，我要俾一間 A 公司做一啲 exclusive，OK 係啦。咁但係咧就B 公司咧就知道咗之後咧就嚟投訴啦嚇，就覺得我點解會俾咗 A 公司啊？即係好似老師俾啲好嘢 A 同學同 B 同學啊，妒忌冇錯啦，係咪偏心啊？偏心嗰種。係咪我哋俾得唔夠生意多？咁當中有好多其實都未必係好有理由嘅、好有理據嘅一啲即係 accuse 啦。不過就亦都係有啲痛腳啦，可以咁講，有啲痛腳俾捉住咗。係喺件事上邊咧，其實即係個 impact 對個 business 幾大，因為其實阿 B 公司係要挾我哋係即係要將我哋嘅產品係下架嘅嚇，即係。係啦，咁呢個係即將會成為我哋公司一個好大嘅一個 impact 啦，因為佢都係一個好大嘅客咯。明白，係啊，咁呢件事即係我 recall 翻，其實咧當其時嘅我咧都幾 panic 㗎嚇，即係都唔係好識做㗎，唔係好識處理㗎。因為得失咗個客啦嘛。係。咁我求救啦，咁我都向我老闆求救啦。咁我諗呢一個位係即係第一啦，我諗都係要接受自己都係有 mistake 㗎嚇。咁我哋都唔係一個完美嘅人，都係，但我冇看成一個失敗。我諗真係其實一個呢個位有啲嘢係可以學習嘅，即係其中一樣嘢我就係覺得自己，因為一路做零售咧，大部分嘢我哋可以自己控制。你幾時上邊件貨，定價幾多錢，擺邊間鋪度賣。Whereas 我要做批發嘅時候，就好多嘢真係要同個客去協商啊，同埋即係唔好口齒薄皮啊，點樣同客建立一個關係咧？呢一個係唔係一個即係同 consumer 咁 transactional 嚇？咁我諗呢件事有兩個好大嘅 learning point to 我嚇，即係最後咧其實個故事咧係我擺平唔到嘅，而係我老闆出面咧就揾佢哋嘅老闆就擺平咗嗰件事。咁可能你可以話係看成一個 failure，但係我諗即係一個挫敗。咁當刻嘅我咧，我諗我 feel ashamed 多啲嚇，即係我會覺得，唉，即係都做咗咁多年嘅管理啦，或者做咗咁多年嘢啦，點解可以容讓自己即係落得如此田地啊？有咩做得唔好嘅地方？即係當然啦，而家技術上嘅學習就絕對有嘅，因為我老闆其實就做咗一個好好嘅 demonstration，即係唔係你同佢計幾多 ROI，而係點樣有人性化地去同個客去合作，然後係 earn 到個客嘅 respect。at the same time 其實都係一個 dance 嚟嘅，即係我哋都要俾一啲嘢佢又俾一啲嘢我哋啦。我諗更加多嘅我老闆身上我學到嘅就係即係一就係唔係淨係講數字係啦，點樣係喺一個關係上數字生意再加埋個關係而去再造就到一盤生意啦。咁第二樣嘢我更加想帶出嘅係依個老闆其實對我都影響好深遠㗎。佢未必係我跟過最叻嘅老闆。但係佢係其中一個我最 respect 嘅老闆，因為呢一件事即係換轉係你啊，Marchie，即係你就係我啦。你諗下個老闆
即係點睇啊？炒咗你都得啦，係咪？或者係即係我諗最基本都俾個黑面你先，就算唔炒你。whereas 我呢個老闆咧，佢一啲都冇啊嚇，佢就係同我講唔緊要啦，得等我同佢哋傾。咁你下次咪知道有咩可以唔一樣咯。呢個新老闆其實佢教識咗一樣嘢，或者佢正正喺我身上，佢做咗一個好完美嘅示範，就係、我哋成日都話即係accept 個 mistake 啦，容讓個錯誤，喺個錯誤中學習啦。真係做咁到出嚟。講係好容易嘅嚇。而呢一件事其實我知道對個公司嘅 impact 一啲都唔細，而佢真係容讓我覺得佢係 truly genuinely 係讓我係即係 mistake 入邊去 learn，而係佢知道咁樣我先至會成長咯。咁呢一個經驗為我嚟講好有價值啊！唔係單止即係我好似得到一份寬恕啦，亦都冇俾人炒啦。我亦好珍惜呢個學習嘅機會，亦都好珍惜同呢個老闆嘅關係，亦都佢教識咗我嘅就係、即係我以後就係要咁啊！即係當我做一個管理或者所謂領袖嘅時候，我有冇咁嘅氣量？真係接納我嘅員工、我嘅下屬所謂嘅做錯，而我真心地係讓佢喺個經歷當中去成長，因為我相信佢會變得更好。我哋都真係要好感激喺即係攝路圖裏邊遇到啲貴人嚇，即係佢就做咗一個親自嘅示範，咁啊讓你 feel 到啊感受到，即係由一個可能好頭先你講 ashamed 呢個 feelings，我相信當時都令你一個好唔同嘅 feelings 啊。咁我諗呢個都好緊要啊！我哋即係聽嘅人啦，或者我哋有好多人都係做緊管理人嚇，我哋點樣去睇人啦？呢個角度係啦，係用一個比較人性化啲啊，定係公式化啲咧？你做唔到個 result，你就要即係要孭鑊㗎啦咁，係一個好截然不同咯。咁我諗呢個係好關鍵、好緊要。咁而呢個 foundation 就點樣帶到你嚟？可能我一陣間問埋呢個問題，停一停，咁啊睇下大家有啲咩嘅問題啦。就去到你去真係唔知你係咩機緣巧合啦，去最尾入翻馬莎啦，係做佢哋嘅general management lead 住成個公司。咁我知道你加入嘅時候都係香港環境零售都係好 tough 好 challenging。咁但係我亦都睇到好多 news，即係馬莎都仍然擴充一啲新嘅店鋪啊，唔同嘅地方。咁成績都唔錯喎，咁喺點樣形容？即係喺呢個 moment 好似先天降大任啊！喺呢個階段 take up 呢個 role，又啱啱你第一份工喺馬莎，即係嗰個感受都好深啊！可唔可以形容下當時你接受呢個任命嘅時候個感受啦？同埋當中如果有一個深刻嘅經歷同我哋分享，會係乜嘢？好啊，好啊，你講得啱啊！喺我加入即係重新再翻娘家加入馬莎之前咧，我即係有啲朋友都知道，其實我係即係 take 咗一個好長嘅 career break 去咗讀書嘅。因為我見到自己係有一個好想再做多啲一啲人本嘅工作啦。咁當其時我真係講緊係2022年嘅時候，我真係諗住我轉行㗎啦嚇，即係我會跟住落嚟會做更加多嘅人嘅工作，多過我會再翻去零售或者去 corporate life 啦。咁但係當其時咧就即係誤打誤撞，其實都係即係好機緣巧合，即係俾我見到馬莎請 GM，唔係佢去揾我嘅，我自己報嘅份。OK。咁我其實見到呢份工嘅時候，個心係點講咧？即係好似一個 calling 啊！即係嗰刻咧，我有一個最大嘅感受就係、即係即係唔係咩咁偉大啊嚇？不過真係有一個感覺，it's me 係呢刻需要我喎即我覺得好似咧，即係拍戲嗰啲 flashback 咧，即係當我諗翻我頭先所講，即係20幾年我都算叫平步青雲咧，即係馬莎係功不可沒，其實真係佢俾咗好多嘢我，即係亦都開咗一個好好嘅頭，然後我就一步一步咁樣去行啦，好多嘅啟發，好多嘅幫忙啦，亦都 unleash 咗好多 potential，我學咗咁多嘢啦。係時候我翻去回饋啊！即係有啲嘢我唔係 trainee 啦嘛，我已經累積咗咁多唔同公司嘅經驗，睇過有啲乜嘢 nasty 嘅嘢，有啲乜嘢好 challenging 嘅嘢，
或者我嘅經驗、我嘅能力，我可以帶到翻去。我唔敢講可以做到幾多嘢，但係我好深信我嘅加入一定係有一啲 value added。係俾間公司，俾盤生意，同埋我諗更加多係俾我嘅同事啊。因為馬莎好多好 loyal 嘅同事做咗好多年啦。仲喺度係咪？有仲喺度㗎，係啊！嗰陣時我做 trainee 嘅同事有啲都仲喺度。即係我其中一樣嘢覺得就係我好希望佢哋仍然可以好 proud of the brand，proud of the company，仍然可以好開心咁喺呢間公司工作。唔知道今日嘅我翻去會唔會幫到手呢？即係呢一個好大嘅一個動力，令到我覺得真係要再入火坑，真係要再咁辛苦。我諗如果唔係馬莎，我唔會 take 呢個 challenge 咯。咁你覺得你20歲嗰陣時嘅你what's the drive that you call for to Tutti？ 一陣間可以講下，即係你背後個 drive 係推動你，你都講咗少少嘅，可以提一提啦。咁另外你即係20歲嘅你到你經歷咗廿幾年嘅零售嘅生涯，你覺得自己帶住一個點樣嘅唔同嘅 edit 入到去你呢個 leadership 嘅 role 咧？咁帶住一個咩嘅 intention 或者 drive 啦？有朋友講。我諗從來我對零售嗰份 passion 啦，我對人個 passion 係冇變過。但係我 transform 咗好多啊！即係我會形容自己咧，即係以前20幾歲嘅我咧，好有拼勁啦，衝子啦，好似一個即係好有火嘅，即係咪做咯嚇？即係冇話唔得㗎，你肯捲起衫就落手落腳，點都做到啲嘢嘅。呢個就係從來都係我嘅諗法。咁20幾歲、30幾歲都仲係咁樣嘅火把啊！我會形容自己，即係去點燃好多嘢發生，係啊，點燃他人去即係 burn 自己當然亦都有辣着人啦嚇，係啦，唔多唔少，係啦。咁我諗去到我再返馬莎嘅時候咧，其實除咗帶着嗰份 calling 咧，我覺得我都 set 緊一啲挑戰俾自己。嗱，即係講咗自己學咗咁多嘢啦，咁我今日想自己係展現一個點樣嘅一個領袖咧？係咪仲有一個衝子？係咪一個火把咧？定係今日嘅我又叫做自己讀咗咁多書啦，做咗咁多年人啦，做咗咁多唔同嘅崗位啦。我有一個點樣唔一樣嘅一個管理手法咧？咁當其時我有問係咯，你頭先講話我要點樣剪一個點樣嘅 edit？咁你用幾個字形容係點樣樣？你又想打一個點？我諗到一樣嘢，其實即係我諗我最大嘅一個唔一樣咧，就係我好相信咧要去做管理咧，好多時我哋要 deliver 一個 business result 都係好 tough 㗎。咁有好多唔同嘅 management style，我諗我好想去 testify 一樣嘢，或者呢個都係我嚟嘅。一個人性化嘅管理啊，係形容多少少點樣人性化嘅管理係點咧？係，因為人性化個個都好 nice manager，I don't think so，right？應該唔係，係點樣樣去拿捏？係，我諗呢個係一個好難拿捏嘅位，即係我哋有好多即係 tough decision to make。你亦都要 push 同事去做一啲嘢，你要鼓勵又要 push 啦，或者咁講。我又深信其實大家可以嘅話，都想盡自己嘅本分去做好每一件事。我諗重點係我能唔能夠去幫助個同事見到自己可以發揮，可以 contribute，見到做得好嘅地方，而俾到呢個平台佢，然後去提供佢需要嘅 guidance 又好，工具又好，或者一個平台一個機會，然後就讓佢發揮咯。好似咁呢個就係我心目中嘅。俾個土壤佢啊！我俾個環境佢。其實我需要做嘅就係俾個環境佢，然後有陣時可能俾少少水佢，有時可能俾少少滋養佢，有陣時可能同佢傾下。咁我諗呢個都係造就咗我。其實頭先都有講，我本來係好想做多啲人本嘅工作，即係做一個生命教練，一個 executive coach，或者一個 counselor。其實我都有做緊嘅工作。正就係咁咯，即係唔係靠我一個人去做，而係我點樣去幫我周遭嘅人，然後佢可以展現到佢自己最美麗嘅一面，然後放翻喺公司嗰度，我哋就做到嗰件事。突然間諗起，即係展現美麗的一面啊，香港小姐噶嘛，展現最美一面，美貌與智慧並重噶嘛，都係嘅。其實一個領袖就係去製造個環境，讓好似頭先我哋個 tagline 啦，即係喺我哋事業舞台裏邊可以 shine 得到啦。即係你講我哋無論我哋嘅talents 啊各樣。嗱咁咧喺呢度咧，我諗頭先你都
帶出喺馬莎你一啲領導你一啲信念啦，係咁多年個 foundations。咁我又停一停啦，我由你馬莎管理 management trainee 到啱啱原來時間都即係過得好快啊！咁睇下今日我哋好有心嘅朋友啦，你 dial in 入嚟，有啲咩特別嘅問題咧，可以你想問啊 Edith 提。咁我知啊 Edith 咧其實都做好多 social service 嘅工作啦，咁嗰個朋友仔就問其實做 social service 呢個 outside of the work 嘅工作有冇點樣幫到你嘅做管理嘅工作啦，做領導嘅工作，做零售嘅工作咧？我應該講即係我做嘅一啲 social service 啦，或者即係我有一啲 pro bono 嘅 service 啦，係去，因為我細個已經係做女童軍嘅啦。即係我諗我細個已經有一個 service mindset 嘅，不過我諗更加到我大咗，即係 mature 一啲去即係善用我嘅時間，善用我去做 social service 呢一個範疇嘅時候咧，我會諗多啲，即係我哋其實大家都好有限嘅時間，即係我哋要去服務社會好多嘢可以做嘅，你出去賣旗都可以，但係我諗更加多我都鼓勵所有聽眾都去諗一諗嘅，即係大家朋友仔都去諗一諗，即係如果我哋想個世界更加美好嘅話，我可以 contribute 啲咩？我可以用2蚊而家買旗2蚊應該太少，可以用10蚊去買旗，去買支旗又好，或者你做賣旗嘅，咁更加多嘅就係諗多少少，究竟我哋自己嘅我哋嘅天賦係啲乜嘢，我哋嘅經驗，我哋嘅能力係啲乜嘢，然後可以更加 maximize 喺一個需要嘅群體當中咯。即係我會想分享嘅就係即係我近年比較做得多嘅一啲 social service 咧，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大家賣少少廣告，有個 NGO 係叫做 Just Feel Promote Compassion Conversation 嘅，即係非暴力溝通係啦，即係咁我係一個初創嚟嘅，即係佢係有幾個年輕人，咁我喺入邊擔當嘅角色一個 advisor 咧，即係因為我嘅經驗就係點樣去管理啊嘛，咁而一班後生好似 startup 其實佢哋欠缺嘅就係管理經驗，咁我去參與喺入邊 instead of 去識得去做佢哋所講嘅即係 compassion conversation， 但係我係可以幫佢哋點樣去 set up 個 organisation， 點樣去管理個 organisation， 亦都即係去幫佢哋做strength workshop， 令到佢哋可以見到每個人嘅特質，然後 contribute 喺個 organisation。咁呢個我就見到我用緊我自己嘅 talent 擺喺個即係一個 social service 上邊咯。明白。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施比受永遠都係更有福㗎，因為咧，當我去幫緊呢一班後生啲啦，或者有拼勁嘅年輕人嘅時候咧，哇！佢哋俾到好多嘢我，即係而家我哋講嘅 Gen Z 究竟佢哋諗緊啲咩咧？佢哋嘅新思維啦，佢哋點樣去睇將來？佢哋點樣去睇目標？點樣睇 purpose of life？呢啲其實俾到好多 insight 我咧，我帶翻入去我公司入邊，我去管理我嘅團隊啊。咁呢個其實係啊。我諗頭先你都一個好嘅信息，因為我哋即係聽眾群啦，今日都有啲係 semi-retire 或者 retire，都係好值得諗係我哋即係可能喺我哋嘅事業舞台裏邊啦，累積咗好多經驗嚇。咁可能係有啲地方真係可以去回歸啦，或者 contribute 係好多唔同嘅 means。我諗今日即係呢一個嘅對話都係一個方式去將我哋一啲好嘅嘢去展現嗬，去貢獻翻。好多謝呢個題目。我諗頭先咧，另外一個好嘅題目咧，我都想 Edith 去回應。我諗成日都講喺個企業裏邊咧，好多 transition 咯，即係你喺 trainee 嘅時候就 transition 做店長啦。但係一個更重要嘅 transition，可能你有一個 senior management 去到 executive 啦，即係一個 CEO 咁。你覺得當中嗰個最大嘅 transition 要轉化轉變係乜嘢咧？可能總結1-2個要點。即係 team manager 去 become 一個 executive， 我諗其中一樣嘢，當你做緊 team manager 嘅時候，你管緊一個都 sizable team，and then 其實仍然發揮緊好多係你自己個 expertise 啊。你係個 subject matter expert，and then 你即係 proceed to 一個比較 senior 嘅 position， 所以你就 lead 緊一條 team 啦，或者你 expand 多少少 related 嘅 department。我諗去到 executive 再大啲嘅就係你要 allow 自己唔識咯嚇，即係本來你有一個 team manager 或者係管幾個部門都好，到你要再管多幾個部門，你唔會識得晒啲嘢。咁係時候，我諗要去學識一樣嘢就係 OK。第一件事點樣面對自己好多嘢都唔識，
然後跟住你點樣去繼續你好有信心地去行，呢個係我諗第一個係一個 mindset 嚟。第二樣嘢 in terms of knowledge and skills 你真係要去 equip 嘅，即係 say at time that 我要去管 marketing，OK，但係我嘅 career 入邊其實接觸得少嘅，咁我一定要係惡補噶嚇，即係我唔會成為一個專才，但係我要懂得咯。So that 咧好多時其實我哋唔使識個 subject，但係我哋要識得問問題。咁我問問題係一個技巧嚟嘅，都要你一定嘅 basic knowledge 咯。咁 and then 去到一個 executive，我諗有一樣嘢更加緊要，其實就我會想像嗰件事就好似一個小丑咧 juggling balls 咁你其實你要兼顧嘅即係面好多，唔係淨係每一個部門，而係你開始已經係代表緊公司對外，或者對於 headquarter 嚟講，你就係個 representative。當你亦都要再諗多少少嘅就係，我想點樣 present 自己咧？我係一個點樣嘅一個 leader，唔係單止對你下邊嘅同事，而係對你四周圍周遭嘅 stakeholders 咯。同埋另一個我諗都緊要嘅就係即係。開始你去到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你唔係代表緊自己，你代表緊間公司啊，你代表緊一個品牌。咁你需要去表達出嚟嘅嘢就唔係咁過癮，亦都你要去再即係諗多啲嘅時候，OK， 我唔係下一步，我要下多好多步，我諗都要 be more strategic 啦嚇。我哋成日都講呢個字啦，但係呢個字諗亦都係講緊一樣嘢，就係點樣我哋係要諗得一個長遠啲，然後我哋鋪嗰條路過去咯。呢個係一個 executive 要做嘅。呢個都呼應翻你早期已經開始有呢個鍛鍊咧，即係跨部門嗰個思維啊，亦都同 headquarter 去接觸。咁我就諗起即係stakeholders management 都好緊要，因為你真係代表緊公司個品牌各樣。而我亦都知道同你啦，呢幾年都有機會去接觸做string 啦，係啦，用 Clifton String 呢樣嘢去幫好多機構啊同事去用佢個 talent 去作。咁你其中一個 talent 叫 arranger 啦，我諗正就係你可以將好似個指揮家，將好多嘢好 chaos organize into 一個好 well organized 嘅 manner。咁正有位聽眾朋友個問題就係話，當我哋去用我哋嘅 string 嘅時候咧，即係你個經驗。會通常啲咩挑戰咧？即係我哋要去 leverage 個 string，你點樣 guide 嗰啲人咧？係啦，即係可能我工作都發揮唔到嗰個 string，即係可能係一個咁嘅情景。咁有啲咩 common 嘅挑戰同埋點樣 overcome？我諗其中一樣嘢，即係好多時我哋嘅 string 用唔到咧，係 overuse 咗，或者我哋 misuse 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常我哋犯嘅錯誤。即係 say 譬如好似頭先我講嘅 arranger 啦，即係 Marcia 形容得好好。即係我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我可以將唔同嘅factors 或者係 elements put together，咁跟住咧就整得比較即係 coherent 一啲去 present 出嚟，或者係令到我哋向前行到。但係即係 overuse 咗我嘅 arranger 嘅話咧，就係我會好多嘢會再 reconfigure 咧，搞到啲人會跟唔到啊。或者係其實我哋會 lost track 咗，咁呢個都會係常常令到我哋嘅 strength 咧未必可以好大程度上咁樣發揮啦。咁呢個其中一個我諗好緊要嘅一個 awareness，同埋都願意 open up 有個 open mind 去聽人哋嘅意見咯，去攞 feedback 咯。如果人哋願意好 honest 俾 feedback 你，其實呢份係一份好大嘅禮物。然後我哋點樣係可以再幫自己做一啲調整咯。咁at the same time，如果我哋真係發覺我哋嘅 strength 係發揮唔到喺個工作當中咧，我諗往往咧其實有幾樣。第一就係究竟而家我嘅崗位係咪一個最讓我可以做得我有 passion 咯？咁我哋成日都會講嘅話，即係如果你同你老闆係可以有偈傾嘅話，你可以 show 你個 vulnerability， 係可以同佢 share， 睇下喺工作上有啲乜嘢可以調整啦。即係未至於可以將你轉去另一份工，但係我諗喺個工作上一啲 minor 嘅嘢可以有調整。咁當然我哋唔會一份工作係淨係得啲你中意做嘅嘢，你唔中意做嘅嘢唔識做嘅嘢就冇嘅。係啊，一定有辣有唔辣。咁我諗係一個平衡當中，亦都因為咁，所以我哋有學習。非常好呵。呢個兩個問題係關乎性格啦，咁有人估你係咪 Enneagram 嘅2號仔咧？即係助人型咧都有啲嘅特質嘅。咁不過亦都講我哋即係最近 MBTI 都好 hit 啦，喺職場裏邊係啦，即係個潮流嚇。咁個 introvert 啦，即係我認識嘅你應該你係 more extrovert 多啲。但係 introvert 佢點樣可以 lead 個 team effectively？好多 CEO 其實都係 introvert 啦，好似蘋果嘅 Tim Cook 啊、Steve Jobs 啊。咁我唔知Edith 你自己話接觸過，即係 introvert 點樣可以 lead 到個 team？佢有啲咩可以帶到俾嗰個團隊咧？我係唔係 extreme extrovert 嚟嘅？其實我都係窄窄比界嘅。即係不過我諗有一啲嘢係我哋可以 train 㗎。
即係 what I OK mean 可以 train 就係即係 introvert 係講緊我哋其實好多嘢係去內視而係去揾到一啲 idea 或者一啲 energy 啊。Whereas 即係我諗相信好多人都有呢個部分嘅，即係其實係個比例幾大嘅啫。你都需要啲安靜嘅時間去讓自己 consolidate。即係 of 其實一個 introvert 其實佢仍然係有能力可以去 learn 一個 skill 叫 communication。我諗係即係當我哋有能力係將一個 idea 當自己整理得好好啦，然後我哋可以envision 到俾我哋同合作嘅朋友嘅同事嘅時候咧，其實你唔使講好多嘢，你亦都唔使下下都好似個 cheerleader 出嚟咁樣打鑼打鼓。我諗好多時其實而家我哋講求嘅一個即係 leader 唔係一個 extrovert or introvert，whereas 最緊要嘅就係將你嘅特質可以全然咁樣去發揮出嚟。咁我會 give it a term 其實係 authenticity 咯。咁我如果補充即係 on top of that，可能就係點樣可以leverage 到啦，或者可以 collaborate 到唔同嘅同事，可能補足到你未必有嘅嗰份嘅 talent 咯。因為畢竟頭先你講話點樣 lead 一個 team，個 team 就可能俾到呢個power 你啦，去點樣去 lead 個 team 啊。Very good。最後有個問題咧，都可以係一個少少嘅 ribbon 嘅 round up 啊。咁啊，亦都有人問啊，可能如果人生嘅工作上半場就係去塑造你成為一個今日點樣嘅Edith 啦，點樣一個 leader。咁呢個容器就可能就係帶去你下一個嘅旅程啦。就問你個 next step 會係點樣？你個 journey ahead 展望少少嘅分享。好啊，我離開咗我最後嘅 corporate 崗位啦，完成咗我嘅歷史任務啦，即係喺馬莎嘅時候留咗少少嘅足跡啦。我諗我有一個好大嘅 calling 咧，我真係好希望可以繼續做到我人本嘅工作。因為喺馬莎嘅時候咧，即係我都好多呢個機會啊，但係at the same time 其實我更加覺得嘅就係呢個就係我啦。咁我嘅特質就係點樣去幫每個人睇到自己漂亮嘅一面，去幫佢自己 build 到多啲 self-respect、self-esteem， 然後佢可以即係好 confident 咁樣 present 自己。我諗呢個係我好喜歡做嘅嘢，亦都係上天俾咗我嘅能力，我希望可以發揮多啲。咁所以我而家其實同阿 Marchie 合作，我哋做緊好多嘅即係strength 嘅 movement 啦。即係讓更加多人睇到自己嘅天賦係啲咩，然後可以成為更好嘅自己。At the same time 我做緊一啲 executive coaching 嘅嘢啦，同埋我繼續做緊好多輔導嘅工作咯。咁我諗我好 fulfilling 啊，即係我諗我做緊嘅嘢好似都係一啲好多嘅付出為別人。正正就係因為咁樣，我見到自己其實可以 value add to 我周遭嘅人啦，亦都可以令到每個人可以發揮得更多，令到世界更美好咯。真係係咪可以攞友誼小姐？諾貝爾獎啊！你可以攞諾貝爾獎和平。咁啊 Edith 咧都係一個好鬼勤力、好中意讀書嘅人咧。我印象中你好似有3個 master 嘅係咪？有 MBA、係 psychology。咁啊，呢個都係我相信係成為事業一啲好嘅幫助。咁啊係啦，呢個係 Edith 而家新嘅身份啦。咁我相信即係 career 一個好整體啊，都祝福Edith 喺佢個 career 做往後嘅發展啦。即係利用佢好寶貴嘅職場嘅經驗啦，能夠可以再去好似今日我諗大家都感覺到佢嗰份嘅燦爛嘅笑容同埋陽光嘅氣息啦，咁裏邊盛載咗好多佢嘅 honesty 啦，好多嘅 authentic 嘅分享。Before the closing 咧，the final question for stage time 就係如果你有一個嘅事業嘅小秘密OK 同我哋分享嗰個小秘密，頭先有冇分享嘅會係乜嘢咧？咁作為我哋今日嘅觀眾嗰個甜品咧。OK， 因為未至於一個秘密，我頭先喺度諗緊咧，即係當我講到自己形容自己一個火把嘅時候，我諗起咧以前啲同事會幫我改花名嘅。OK。咁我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啲同事叫我做表姐啦，因為我好中意用 Excel 嘅，咁就做好多表嘅。OK， 然後跟住就去到中途咧就我叫女魔頭嘅。哇！在座有啲同事都知道㗎，係啦，咁都係好扯嘅，係啦，咁都係一個女魔頭嚟嘅。咁我最近呢一份工啦，一個少少嘅秘密就係最近呢份工其實就係頭先同事講點樣 balance 嗰個扯與唔扯。我有一個新嘅綽號咧，就係我叫做友善的扯咯。OK。OK， 咁我見到自己一個 transform 咗，由一個即係火把，即係焫着晒，到我而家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火爐咯嚇，我亦好希望自己好似一個火爐，可以俾到人溫暖啦，可以讓人哋見到一啲光，有一啲
休息嘅時間有一啲啟發，and at the same time 好似一個家師咁樣，即係去幫每一個人每一個家庭入邊係帶到一啲嘅溫暖，睇到自己嘅一啲價值咯。今日我希望咧去聽Edith 嘅分享啦，都可能你會再回憶到你喺事業裏邊有啲咩貴人曾經出現過，好似頭先去分享嗰個好 ashamed 嘅經驗嘅時候，遇到一個好好嘅老闆都值得大家今日聽完呢一個嘅 podcast，我哋分享你 send 個信息去多謝佢表達你嘅感恩，又可能亦都諗到喺你事業開頭第一份工我唔知係順境逆境定係點樣樣咁Edith 就分享咗喺唔怕蝕底嘅情況，好好奇去學習，原來嗰份工可能帶到俾你喺中期後期咧有好多嘅啟迪幫你即係去你嘅事業路裏邊咧去得更加順。咁你又為你自己嘅工作嘅旅程裏邊有啲乜嘢感恩嘅事情咧，都可以俾你今晚一個少少嘅功課。最後咧，原來今日呢個主題咧就 From Management Trainee to General Manager， 成為一個總結咧，原來呢條咧就係由一個叫做火把咧變做火爐。咁希望佢呢一個好友善嘅桌咧都成為我哋嘅幫助，記得咧我哋點樣可以做一個有人性化嗰個領袖。今日再一次咧好多謝 Edith 嘅分享。